餘下大家嘅 short 科。咁所以我同 Vincent 嗰兩個係完全唔同嘢嚟嘅。咁喺首先開始之前咧，我就想問下大家，我哋想攞3個 real case 出嚟，去真係研究阿 Vincent 佢同你去做一個類似 one to one， 去拆解一下你嘅客其實究竟可以點樣 sell。係啦，咁首先有冇朋友係傾緊 MF 嘅同學？可以俾我知道。好，阿 Mac 一陣間我問你 detail 啦。仲有冇？咦？冇貨買。OK。冇人有喎，喂！有，你有冇啊？紅色輪睇啊，應該唔同嘅。大佬，仲有冇人有？你都有嘅，我哋啱啱我有3個啦，好好啊，我哋係啦。咁好，咁可唔可以講少少你而家即係嗰個客嘅 background 年齡層啦？大概佢嘅資產啦，佢做啲咩行業啊？同埋點解仲未簽到？哦，點樣 approach 佢啊 ？OK。個客係一個自僱人士，自己開公司嘅專業人士，跟住大概200零萬年薪咁樣啦。咁然之後咧，做approach 佢個 needs 係咩啊嘛？我係講 retirement 嘅，係啦。咁所以我係出咗 MF5咁樣嘅。咁幾多歲啊？36。幾多分嘅？唔會結婚，係啦，咁然之後，所以就 approach 佢 retirement，咁但係佢就即係都係啲 return 啊，或者都唔使住啦，遲啲先啦，因為佢有其他啲嘅，即係佢想再買物業嚟去擴張佢嘅生意咁樣啦，都係咁啦。好，大佬，下一個。哦，結果未即係簽唔到嗰啲啊？唔係你嚟緊傾緊3月嚟緊會。有一個應該禮拜5簽噶啦，咁冇嘢傾啦。MF2 咁咯，我咁大，即係簽到嘅 case 就冇嘢講啦。你應該出嚟，你簽到先啦，係啊，應該簽嘅。係，下一個有冇其他啲可能係有啲 case 想拎出嚟 study 啊？未啊？唔緊要，我係咩啊？我乜都未傾嘅，係因為呢咧。唔係，因為咧約咗禮拜3傾，係因為咧其實個客係其他同事叫我 follow 嘅客，即係見到佢一次啦。咁然後就知佢係退休公務員，50歲啦，女人啦，然後就應該係有做緊啲 freelance 嘢，係啦。因為其實嗰日純粹係簽嗰個 service agency 即係 form 嘅啫。咁然後咧佢就問我公司有冇盤診啊？冇啦。咁然後咧，我就問佢有冇做緊啲即係定期啊嗰啲嘢。咁跟住佢就話都有嘅，然後就問有冇咩 solution 咁樣似。咁跟住咧我就話我哋其實都有啲收息基金啊，又或者係一啲即係長促即係收息嘅嘢啦。跟住就佢有問，咁所以就約咗嚟。即係佢，因為佢冇佢意思係未有任何投資基金嘅習慣嘅經歷嘅，咁然後就應該係零啦，咁所以我就要睇下樓 MF2 定係 Shine Investment，咁見面嘅時候就應該係先係 L1，結婚兩公婆都係退休公務員，大概資產係幾多？乜都唔知。因為本身佢喺我哋公司，即係個同事，其下佢都係屬於醫療。好，咁我哋以下時間就交俾 Vincent，佢就會講一講其實平時嘅思路，同埋佢分析咗咧唔同嘅職業嘅類層嘅人咧，其實大概佢哋嘅痛點係啲乜嘢？咁我哋俾啲掌聲佢先，俾啲人。銷售有啲乜嘢我會做啦。其實我而家係有效銷售，咁啊大部分都純粹係將呢個有效嘅嘢咧做大範啫。咁點樣去做嘅咧？其實我做嘅角度啦，或者我個意識係點樣去擺位咧？我係協助客人去完成佢嘅規劃，係做銷售。咁另一個角度，因為就直接就係擔心。咁啊，呢一個下面嗰部分咧，就其實上次阿 Stephen 喺嗰邊 share。咁有3樣嘢我哋去
主要嚟講點樣拎走佢邊一 part 嘅擔心啦。咁主要嚟講，我會個感覺就係我會同佢傾偈，傾好多偈。OK 喺入邊全部喺我眼中都係資源。咁而嗰個嘅主要嚟講聽啲咩咧？聽咁多嘢上，講咁多嘢去目的係咩咧？其實我會係 taste 啊 sense 啊，其實呢個客戶有啲咩嘅憂慮、痛點、需求。咁我用發現呢個字嘅，其實我係唔會創造痛點。香港人已經好痛㗎啦，即係我哋唔係住喺冰島好 happy 嘅地方啦。咁變咗香港人本身已經好多嘢去處理。咁我純粹就係要聽清楚，其實喺佢呢一刻嘅個意識上有啲乜嘢，佢覺得有所焦慮咧。咁需求就係好基本嘅條件，可能醫療級嗰啲就會自需。咁憂慮就可能有啲，我真係要聽，真係我個 case。一陣間我會 share 其中一個我嘅 case 啦。咁所以嚟講，我會圍繞呢三樣嘢去講。啱啱頭先咁所以嚟講，我每次聽完客人嘅傾偈啦、對話啦，會問自己其實我嘅服務啦，或者我嘅保險嘅產品啦，可唔可以處理到啱啱嘅產品？處理到嘅話，我就應該問一問佢需唔需要佢處理，而唔係去消失佢去處理。就係我嗰個 approach。咁重點，但係當然啦，重點係啱啱頭先可能佢嗰嘅 case。咁啱啱 Kate 舉一個啦 ，Mac 舉一個。咁其實如果係咁樣嘅話，我會點樣去區分或者點樣去 sense 到呢樣嘢？當然係最好就係翻啲職場同你傾 sense。但係都有個例子，我都即係專登去諗啦，點樣可以去俾一啲體驗下，大家體驗下緊，其實係會係有啲乜嘢變化啦。因為大部分香港人咧，我諗係好類似。都有啲咁樣嘅，我就做咗個，可能要再 zoom 大少少。咁大概嚟講，我都係基於翻即係憂慮顏色啦，即係三隻顏色啦，就係憂慮、需求同痛點啦。咁我舉咗幾個例子，即係年齡層啦，下面落啲可能就嗰啲醫生即係職業啦，再落啲咧就可能係一個即係人生階段同埋資產咁樣嘅。咁變咗嚟講咧，如果我真係要舉例子阿 Mac 嗰個 case，咁啊50歲公務員有啲資產，咁我其實大概嗰個憂慮痛點啊。但係佢同我講咧，佢嗰個定期10萬。嚇？我講嗰個定期係10。唔緊要嘅，咁重點係其實銀碼其實係唔係我會去好快去明白嗰樣嘢，即係同客人未必咁快去同數字有接觸，反而我接觸嘅客人可能係 mental 客先，係啦，佢覺得有個 miss 喺度，係佢覺得佢想做規劃，佢想要拎走嗰啲憂慮 ，and then 純粹係我 provide 嘅一個機制，一個工具去處理咗佢想處理嘅嘢。佢願意拎幾多誠意去處理咧？咁俾翻個客。咁大致上我就咩咧？即係舉個例子啦，中資產人佢對於生活有咩憂慮？咁其實我直接生活都逐漸增長嘅生活需求。咁我如果舉個例子，就係當一個咁嘅 case 啦，咁佢會諗其實我哋有冇咩產品，其實係可以喺呢件事上面 support 到佢。假設呢個真係佢嘅憂慮，咁我當然啦，客人係 set 一樣啦。當然你可能見客之前，可能大概呢種人會係大概係面對緊香港咩環境，處理緊啲咩憂慮啊咁樣，有個網啦。見客嘅時候就直接再去聽多啲啦。咁而我哋保營員點樣？其實係問佢有個 plan， 假設 max focus 啦，就係可以處理呢樣嘢，可唔可以啊？其實揾到個咁嘅角度，點樣去 describe？ 點樣去形容 max focus？ 就係嗰個工具去處理到一 part 嘅憂慮。當然啦，呢個憂慮係我發現出嚟，同佢一齊發現出嚟嘅，唔係創造嘅。佢會同意去想處理嘅話，我哋就用呢個工具去做。咁變咗嚟講個意義，或者點解要買佢話翻俾自己聽，就係冇去得嘅。我純粹可以做個例子，啱啱 carry 嗰個係30幾歲，係啊， 35歲嘅話 case 咧，可能佢喺生活上啦，
係啦，咁佢對生活嚟講有工作生活有呢個憂慮啦，可能佢想讀書啦，所以佢經濟有嘅啦。佢結婚呢個唔使傾啦，OK， 但係都有機會係對於自己單身嘅情況，佢都有啲相關憂慮。佢而家係自己做生意，職業發展受限，我唔知係咪佢嘅求傷，可能傾落嘅時候會見到啦。健康啦、財務規劃啦、唔關佢事啦，咁就可以 skip 啦。咁佢升職或者發展級有機會，佢會喺事業上面一啲需求。唔知我哋個 plan network 幫唔幫到佢，或者傾嘅時候會唔會針對呢個位傾？睇翻客人想傾邊一 part 啦。咁啊，工作平衡啊、伴侶關係緊張啊，即係呢啲我會係即係咁樣去解釋如果入咗概念，我唔會跳咗落個隔離嗰格傾同傾適應佢有生活住嘅，因為呢一刻嘅佢係呢個啊嘛，呢啲係佢呢一刻佢面對緊嘅，我就係想針對呢一 part 先咁樣。咁專業人士有冇問題？有 I D 嘅專業人士咯，我即係舉例子。咁佢有200萬資產，我當佢係中等資產啦。咁生活嘅需求，增長生活需求啦。健康娛樂啦，兼顧下一啲儲蓄同支出之間嘅一啲嘅嘢啦。其實呢啲就係我會袋定落袋，見客之前有翻咁上下概念，然後見嘅時候，當然係都係最重要傾嗰要傾嘅個，而你會聽到佢嘅憂慮就係、或者需求，我係會 pass 過一樣嘢，一個對話我點樣問咧，其實都見到你有咁樣嘅需求。係咪就話我有個工具可以幫你拎得走嘅？你覺得有呢種工具嘅保用？前面佢答 yes， 佢有呢個 yes 嘅話，有呢個創傷，我如果個工具可以處理嘅話，有呢個工具係保用工具。咁其實大部分應該答 yes， 覺得咁我 follow 我名一句，點解咁用？呢個話好煩㗎，佢自己想打字。啊！俾多幾個都冇錯。And then 我哋，但係到依刻其實佢都未知道咩工具啦。一時間處理工具，可以唔知道呢個處理到佢個憂慮，處理到個需求，處理到佢個先開 plan， 先傾 budget， 先傾下一個而家成點。呢個大概係點係佢切入咯。咁但係你前面呢 part 做得好嘅話咧，客人係好知自己為緊乜嘢去處理，佢就係為咗，即唔係為咗嗰條 basic cut rate SCD 就後面其實唔係10多緊呢件事嘅，咁佢現實係好多，其實當然7%可能都係7%，但係就係我逐漸增長生活需求，呢 part 就處理緊就係呢個6%。咁變咗嚟講，我哋其實佢客人嚟講 get 佢咩？佢自己嘅。咁我其中一個客嘅 case 咧，咁我可以分享下其中我一個 case 啦。其實係我上年嘅一個客人啦。咁佢其實我之前就係買樓，佢跟咗我買嘅10幾年前買咗啲嘅單。咁然後有一日佢突然間打俾我，就問我：其實我想攞錢喎，我睇下度聽有幾多錢啊？跟住之後咧，我就冇即刻俾嗰個數字佢啦，我都問一句之後先俾佢嘅。咁我問佢發生咩事啊？跟住就同我講話咧，原來佢老豆有機會報嗰啲公屋定居屋啦，報錯嗰啲數字，有機會層數成俾人收翻。咁變咗嚟講咧，佢就唔擔心，就話要呢嚿錢出嚟幫老豆。咁啊，聽完呢件事，咁我當然要照話啲數字俾佢聽啦。咁照佢即刻可能每日所有時間話俾佢聽。咁然後咧，我約咗佢話2個禮拜見面啦。佢出去咁冇攞個錢嘅，個錢之前都喺翻度聽。咁出去見面嘅時候啦，我去同佢講嘅咩咧？其實我同佢講翻嗰一刻電話嘅體驗，我聽到嘅一個好擔心嘅，聽到好擔心。擔心啲咩咧？擔心就係老豆冇存，擔心老豆轉咗新屋嘅時候俾啲息嘅，
擔心嘅就拎咗個錢買樓之後，佢本身諗住同老婆仔女嘅 planning 有啲，呢度我聽到佢擔心，所以我拎走所謂嘅憂慮。咁我會問嘅係，如果做呢啲即係呢個情況啦，咁我40歲同學嚟嘅啫，咁變咗就問佢，其實呢啲嘢會唔會係就最後一次，其實佢都知唔係，咁樣會話咁如果下一次嘅時候，點樣可以比而家更加多啲選擇？呢個就係我會傾嘅。然後我就話，如果有個機制、有個工具，可以喺下次呢啲事發生嘅時候，拎到錢出嚟 support 到呢件事，你覺得有呢個工具，我定冇用？就咁樣開始做，咁樣就呢個就係我知。OK， 咁我最後咧，佢係同我會簽乜嘢咧？佢會同我簽3張 master。開翻佢。呢個咧，其實我同佢做咗個 planning 啦。咁其實佢係會大致上咧，其實我係會同佢做3個年 plan。咁今日佢做咗呢個㗎。咁點解要咁樣做？唔做一次過做15萬，因為彈性啲咯。我咁諗嘅就彈性啲，然後再買個嘅倒翻轉，到時可能佢有 less focus 嘅，唔知邊個版本仲勁啲咁，起碼佢買到啦咁樣。同埋另一樣嘢咧，佢冇個 commitment 5年啫，咁佢相對嚟講，佢會覺得好啲嘅。有咩事呢個錢，啱啱咪講話有啲咩事要搦嗰個錢出嚟㗎嘛？如果一次過做個10年咧，中間第13年出事咧，尷尬啊！咁所以就我講咗做個，你着咗唔着咗？咁冇事冇幹咧，咁最後佢會拎到啲咩咧？咁費用啦，當然啦，突發事情都唔一定真係要輸身家㗎嘛。哦，現金價值就係呢一個數字。唔係呢個就係個 plan 嗰個現金價值。當第7年嘅時候，其實就係有現金價值咁多啦，唔係 recommend 佢嘅現金價值咁樣啦。咁而下邊嚟講啦，咁去到第65歲啦，咁我就會係將3個 plan 咧，其實每一年就會有啲美金出嚟嘅。咁隔離嗰行係個現金價值啦。咁3個數加埋咧就係嗰個表啦，最後嗰個表3萬1，一年攞24萬左右嘅，2萬蚊一個月。咁佢實際上佢放咗係放22萬八嘅啫。嗰陣時已經有45萬幾美金喺入邊，跟住繼續攞。即係呢個就係我會同佢傾嘅步驟啦。逼走嘅死人，逼走佢嘅擔心，其實佢都冇擔得着，個 plan 都 Evis 嗰張單都冇嗰個錢，但係其實佢都會願意去為嗰個不安感咧，去做好一啲嘅準備。呢個就係我去同佢傾，即係客人嗰個動力會好大，即係佢自己啱啱體驗嗰2個禮拜，其實佢係好辛苦，好多嘢不安，好多不安啊，未有擴張嘅嘢。倒翻轉，我話如果有個錢，即係。所以我真係冇嘅話，我俾到個錢出嚟，真係處理咗好多嘢。咁呢個佢係絕對會，同埋佢都係一個好負責任嘅爸爸、啲丈夫同埋仔，所以佢做呢樣嘢係佢可以成功。咁個規劃就純粹係我後面再去配合翻佢啦，咁樣去做啦，跟住佢都陸陸續續其實都會去同我話簽多啲可能 medical 啊。介紹佢做咁呢都係佢做多嘅。呢個 case 我分享。咁至於嚟講，我係點樣去 taste 或者傾嗰個角度，會係針對我睇見到佢嘅情緒，就憂慮嗰部分，然後我去問係咪想處理，想唔想呢個憂慮跟你一齊？如果唔係嘅，不如做啲嘢啊，即係呢個角度。因為最後間屋係值得翻，因為佢冇力，即間屋冇事咯。即係你嘅意思係功夫呢個方式就可以避？唔係，仲係佢唔知填錯啲乜嘢，然後我唔記得咗佢
佢做啲咩，都唔關錢事嘅，唔關啲資產事，唔係資產問題。都已經做一場，係啦，就俾你發現到佢嘅啫。係啦，就係咁樣。其實佢打，我諗個客主動會打俾我，一定係有憂慮，即係唔會約我目標嘅時候。係變咗聽到個機，都我有諗嘅就係頭先嗰個啦。我嘅服務或者我直幫嘅人呢個就係我去諗嘅角度咯。我想問下咧，咁你同佢傾嗰啲憂慮，即係都花好多時間。咁但係有時可能有啲同事或者可能即係冇咁多呢啲畫面啊，即係啊，究竟我要同佢，譬如啊，你近排點啊？咁可能佢講完一樣嘢啦，即係好 factual 嘅嗰樣嘢可以係。咁但係我哋點樣可以令到容易啲 associate 到？頭先有好多，即係當然有個表啦。除咗個表之外，其實點樣可以好形象化地將佢嘅憂慮再呈現翻俾佢睇咧？你明唔明啊？即係個客可能就咁講，我最近咁啦，咁。聽者即係我哋即係個 advisor 或者可能其他在座嘅同事，點樣可以好形象化地諗到，喂呢個就係佢憂慮，呢個就係佢需求，你明唔明啊？佢哋冇呢個 association 嘅話，咁其實好難傾落去噶嘛。係，所以但係我相信在座咁多位絕對有同朋友傾過偈，傾過一啲關於佢嘅心底憂慮啊嘅嗰啲嘢。而我會形容點解話好似話見客嘅時候，點解冇呢啲內容？因為你未傾到嗰個位咯。就已經好想做其他嘢，譬如出 plan 啊，就進行下一個環節。如果未到嗰個位，其實你都唔係咁有啲咩好幫佢？你聽唔到，佢話俾你聽，我 everything 俾佢喎。咁冇任何服務同冇任何嘅保險需要可以協助佢嘅。當然佢都可以真係請強，請強即係扮好掂，跟住然後話俾你，我真係冇需要 OK 嘅，即係嗰啲你就放過佢啦，小息佢唔想自己處理。咁但係真係你交心，真係用心嘅去聆聽 ，OK， 用心聆聽 ，OK， 咁你 get 到，你 get 到人，真係會 sense。我相信在座咁多位係唔會冇呢條事。對住你嘅身邊嘅朋友啊、閨蜜啊、好兄弟啊，交心嘅一定係有體驗過嗰個世界。並唔係因為即係究竟係佢主動同你講嗰啲真心話，定係其實你開口佢慢慢同你講真心話咧？呢兩個 skills 我相信你都應該存在，因為我哋一定要有個體驗咯。唔需要係咪需要學咧？你話係真係要學嘅，可能唔好傾啲咁叫咩啊？享樂性嘅嘢咯。如果花太多時間傾享樂性嘅嘢咧，你就聽唔到。即係問你去邊度旅行啊？買啲咩名牌袋啊？你有咩靚衫會做啊？即係呢啲係享樂級別嘅話咧，消費級別啦，咁你就聽唔到。咁但係你又balance咗，一定要聽嘅，我傾偈咁齋 focus 喺消費類別嘅話咧，真係要聽，真係要聽。咁可以 sense 下咯，taste 下呢個嘅角度去呢個客嘅情況咯，要啲真心咯。即係所以唔知答唔到你嘅。都答唔到。好超。唔係我明，但係我覺得同事未必明，係啊。係啊，唔係我都大家。唔係，即係譬如我頭先我嗱，頭先你話享樂啊或者消費型，咁當然我理解啦。咁但係如果唔係傾享樂，唔係傾消費，咁即係同佢傾，咁喂你近排有咩擔心啊？你近排有咩 stress？即係其實又好難嘅喎。佢哋自己自我發現唔到，佢又自我發現唔到，個同事又唔知點同佢傾起。我諗都會有啲情況係會咁噶嘛。真係會咁嘅，就算我傾都會咁，因為係好正常。你喺個傾偈內容入邊，你真係體驗唔到，冇辦法揀體驗噶嘛。喺你當然你創造緊，另一個一係就咁樣，你分享自己關於嗰個層次嘅嘢，睇下佢會唔會變翻個層次。即係你呢個層次有啲複雜，應該大家唔知大家講緊咩層次。你傾翻憂慮，即係你講住有啲咩擔憂？係啦，你分享翻自己嘅情況，係啦，咁對方有機會就係講翻同一個樣嘅嘢。
我覺得咧，如果你講你自己嘅情況咧，未必可以 buy 到即係個客人嘅。有啲客人咧喺你面前咧就話以我嘅入息20-30萬，唔係咩錢啦，隨時都做咩 product 啦。不過我講俾你聽，我做咗好多啦，唔會再做㗎啦。咁你點樣？其實佢就根本冇流動資金，喺度扮有錢。我覺得即係佢啲錢係使咗去第二度，咁佢話佢唔會再買㗎啦。我知道佢係中一職員，但問題佢真係冇錢啦，定扮有錢先。佢係扮有錢，扮有錢都冇嘢發生啦。扮有錢，但係佢唔會買喎，係佢扮有錢，我點解帶領到佢啊？你既然咁有錢，不如買多啲啦。扮有錢即係冇錢。唔係，而係佢係有錢，不過啲錢可能係買咗物業啊，買咗地啲撈零舍嗰啲嘅嘢，但係就唔會買你啲產品咯。我點可以帶領到佢咧？即係買少少我啲產品都好啊，但係佢就話我買夠㗎啦，好多㗎啦。咁我應該點樣咧？點解你會買咗咁多嘅？為咗啲咩做準備？佢係為退休準備咯，佢好後生時已經買咗好多。如果退休嘅時候再額外多5萬蚊一個月，對你嚟講會唔會好困擾？但係就真係好多㗎，佢同我講，即係有困擾，即係有困擾。即係多5萬你好困擾係？唔係而家多5萬係太濕碎嘅。多15萬一個月，多15萬都太濕碎。多150萬會唔會多令你好困擾？呢個又令呢個又要諗一諗咯，佢即係總之佢啊，即係其實已經打斷咗佢嗰個拒絕嘅。係啦，根本係好。即係如果令到你即係俾多15萬，你令你多好困擾喎。佢話唔會嘅話，其實不如就既然唔會就睇下點樣可以多15萬咯。唔會啊，太濕碎啦喺佢。多150萬咯。150萬。你開個銀碼開得啱就得。任何銀碼都唔會做。你試下啦。試下。係，因為真係你唔好變佢拒絕你，你就同佢對嘴嘅冇嘢發生。但係佢咁其實佢要做開，其實佢都為退休做準備，佢有呢個意識好好。咁而我純粹係話，如果再多啲，其實佢唔會去，因為佢已經做緊呢樣嘢。其實為退休做準備嘅事係佢確認嘅事。如果唔係佢唔做咁多，點樣可以即係搞咁多賺多錢？佢都同時就係令退休件事做得好嘅話，咁我再多啲，佢啱啱嗰個嘢係唔會有衝突嘅，係同樣一致性嘅方向。佢要夾硬嚟 say no 咧，佢自己好辛苦。即係總之佢有 say no 啦。係嚇，就係咁。另外我有個朋友都有做我呢個行業嘅，就係將自己嘅嘢分享俾即係對方聽，咁對方都係類似我正話講呢一個就講嘅一個高級行政人員啦，人工唔低啦，咁亦都係咩都唔會買嘅，同佢私緊啦。咁就變咗我個朋友咧，就係同佢講其實咧我哋啲生意競爭好大啊，咁其實如果你可以做一份嘅合作，對你嚟講係困難啦，咁就試下做咯。咁你知唔知對方點同佢講都話？咁你都好頭痕㗎，你講到你咁慘，不如咁啦，你唔好做咧，你攞埋啲所有退休金 MPF 去上大陸，1000零蚊租1000幾2000尺嘅樓，仲有車位啊，唔好再喺香港住啦，唔好做嘢啦，你手頭上嘅錢都夠你上大陸租屋住啦。我嗰個朋友真係俾佢搞到啼笑皆非啫。其實我個朋友就唔係咁慘嘅。所以如果你要直接回應嗰啲為咗去拒絕你銷售嘅嗰啲對白咧，咁佢會只會係點咯？佢會得逞咯。你應該問嘅其實會係另一啲嘅嘢。如果佢真係，我會順住佢。如果係咁，咁點解今日都仲未放咧？係啊，咁你留喺度一定有原因嘅。咁你成咩咧？咁啱啱嗰日得閒。所以我當然啦，冇辦法直接見到你個朋友仔啦。即係要聽，你唔可以去講，但係你背後入邊其實佢去做啲乜嘢意識，點解要答呢堆嘢？唔好咁快放過，因為我已經咁講，我哋做呢行，我哋都有產品出嚟，無論醫療都好咩都好，客人拒絕你，係咪就要停低咧？但係
係你真係真心一樣嘢 mean to 去幫到佢嘅時候，我會唔會企下3次至4次？佢全部都睇到，佢經唔到佢嘅誠意，真係呢個工具真係幫到佢。呢個係我會去問自己。如果我真心 believe 呢嘅工具 Maxwell 其實好 medical 好，其實嗰個真係重要嘅。佢拒絕我，佢好真係話都聽，直接同我講要係啦，就同我講話，我寧願自己用自己戶口嘅錢處理醫療，我都唔買保險。佢講出就做呢件事，我要埋我屋企人一齊同我承擔我嘅醫療，高唔要保險公司嘅。咁佢咁樣講嘅，我先放手咯。如果唔係嘅，我其實係都有試過有客咁講。我我自己大把錢，我使乜買保險？放手咯，係咪係先？呢個都唔見佢啦，你大把錢啊！啱啊啱啊，係啊，但係喺我哋嗰個專業角度，我唔會咁易俾佢嘅嘢去咁快帶走我對佢嘅專業或者我對佢嘅誠意咯。並唔係因為生意啊，真係覺得呢樣嘢可以處理到佢嘅憂慮，處理到佢係啊，即係如果係咯就係咁樣。即係如果我話俾你聽，我有堆嘅話術可以令到你同啲客傾，你覺得學到定唔學啫嘛？你都可以拒絕我㗎，咁咪拒絕咯，咁咪唔好學，咁咪唔好升嗰班客咯。但係倒翻轉，如果你都有興趣聽下嘅話，咁個機會就存在。係其實講呢樣嘢啫嘛，我要講下。有冇分享俾大家？隨時問。啊，係。咁我真係夾硬去揀啲，即係咧去講啦，退休啦。咁其實如果我真係要同人傾退休，我會傾咩咧？不憂，不憂咯。咁我係因為我成日都講話拎走人嘅憂慮，咁退休嘅憂慮我會唔會拎走咧？好啦，一退休嘅定義係點定？係咪就係講緊60歲嘅60歲同幾退休咧？其實而家講緊退休係咩嚟嘅咧？可能講緊一個生活態度。係啦，你係咪真係有嗰個嘅生活態度？呢個退休生活態度咧，其實喺我眼中咧就經濟到啦。我嘅被動收入，我嘅收入嘅被動收入啦，已經係超越咗我嘅開支。其實我係已經可以退休，因為我嘅選擇。就算我隨時退休嘅時候，就唔會產生憂慮嘅。咁啊，退休係一個人生必經階段嚟，必然會發生嘅，即係你會做到100歲，呢個相信咁先啦。咁所以一定有必經一個退休嘅事，爭在你點樣去喺退休呢件事上有專業有選擇。咁去做好呢件事，就係我會想分享嘅，即係一個態度啦。咁然後都係問下個客，你想唔想去有呢個選擇啦？有選擇我哋冇選擇好啊，咁佢實選擇。咁喺個退休條件入邊啦，其中一 part 都要傾嘅都係健康保障，因為個 part 都係一個陷阱，傾嘅係出事。除咗被動收入滿足到佢生活之外 ，OK， 咁退休咗嚟之後，咁都要去做嘅就係你翻工啦。咁你嗰啲時間點過咧？你嗰個生活品質係做啲咩嘅咧？係啦，呢啲都係要去一齊去探討下啦。唔知可能保險或者產品上面有啲乜嘢嘅幫到嘅時候，但係可能到佢退休嘅時候，你出面陪同呢件事就係所以我成日都同啲退咗休嘅人咁記住留意啦。咁乜嘢資產係幫到手退休？乜嘢資產係幫唔到手咧？退休並唔係我嘅資產有1億咧，就話都退休。每個月我唔做嘢，冇主動嘅去賺錢呢個行為，然後有被動收入，呢件事先支持到退休。所以咧，譬如租層樓出去啦，收租啦，啲息派息啦，企業嗰啲分紅啦，我哋嗰啲保單派錢啦。咁有啲乜嘢幫唔到手？係其實啲人以為得嘅咧，就係嗰啲自住房係啦，買咗層樓喺度，其實佢冇變現能力㗎，即係佢唔會令你產生現金流。呢啲就唔係啦，咩奢侈品啊，有價值嘅，但係其實都係價值，唔可以 keep 住幫你創造價值。太過月佢唔會無端端幫你生啲錢出嚟嘅。咁呢啲其實有幾多都未必幫到退休嘅事。係啦，同閒置資金未投有效運用啦，即係做定期都還可以，定期都唔做咧，咁就做唔到任何嘅收益啦。咁嗰個錢咧就唔係
幫到退休，純粹係一個應急錢。好，講完啦。都係咯，都係講翻佢，都係財務自由。咁啊，重點係被動收入來源啦，真係要揾辦法去創造嘅資金。之前咧，Gary 有講話點樣用一張紙去 sell mass focus 嗰個係 for pay 啊。咁而家呢個我冇做 pay 好耐啦，所以咧我哋交翻幾張紙啦，我已經唔記得咗。我覺得真係可能適合低咗。二嚟其實呢一刻嗰個 market 其實適合做翻一啲長線少少，即係最要去搞住息高嘅時況過咗。咁我會覺得就真係穩就做翻一啲長遠少少嘅適合嘅時機。因為投資市場大家小心啲啦，我都係。咦，整咗？變咗。邊個？係咯。我有冇嘢幫手啊？哦，好。好，即係邊個 ？Iris。即係你問。唔係。幫唔到啊？係咪 ACT 1000流拍水 ？AC 大家 A。大家 A。1000嘅咁拍，一齊咁拍。
唔得係咪？如果唔得咧，就通常係要熄咗呢個嘢再開過。我揀咗呢個嘢，冇嘅做。Iris，我想問呢個咩嚟㗎？冇人咗啱食㗎。打波輪嚟㗎。咦？嗰張先頭大家趁呢段時間可以簽到。好垃圾啊！呢個唔係熄咗再開過，係咁嘅，係冇其他方法㗎。我哋食嘅呢個，即係呢個就開過。要點樣食啊？要個攞個遙控嘅啫。簽到紙喺邊啊？呢個係最容易方法。其實以後都係開部電視啦。開部電視啊？係啊，電視係最唔會斷線嘅。邊度係電視？嗰度？我攞翻過嚟呢邊咯。再大啲電視咯。因為我覺得呢個 project 係唔係啊？佢係 stable。線你插電視插線咧，係啊。佢有啊，你有 portable 嗰個咧？我有啊，但係咧教角度，教角度啊，我嗰個自動教角度喎。哦係咩？反正屋企我呢度有一部㗎。佢睇下得唔得先咯。可以放喺度，可以放喺度。嗰個可以啊，因為好耐先。你有得長時間啊？每一次，你諗下呢個 technical issue 係每一個 design 嘅都要 suffer，我覺得。我哋睇翻個 guarantee break even。係啊，係咯，都冇咁多 discount。Hello，係啊，我翻嚟啦。咁好啦，咁剩翻1個鐘時間，係咪1個鐘時間？半個鐘時間啫，半個鐘好快啫。咁因為呢半個鐘咧，其實我就講一講呢段時間，可能剩翻15日啦，可能或者話呢3個月其實我用咩角度去真係算係快劈個客啦。因為而家我哋都剩翻應該15日時間，咁唯有就係真係冇辦法啦。慢慢嚟係未必得㗎啦，真係要諗一啲切入嘅 angle，點樣去撩個客傾偈啦。OK，咁好啦，第一樣嘢就係、大家應該在座咁多人都係做咗有冇1年以上嘅？應該全部都有啦，係咪？係咪啊？你都有啦，係啊。咁有1年以上嘅時候，正常應該都有班舊仔嘅客嘅。識唔識得自己自我用翻呢個AES 系統去 review 下啲 client data？ 咩應該識？係啦，有冇邊個係有做緊呢件事㗎？每一年有做緊呢件事，即係第2度過檔過嚟嗰啲都正常，你有間 base 嘛？有冇人做緊呢件事？好，即係有定冇唔知喎，有冇人有㗎？好，都有嘅，但係唔多喎。其實有啲人都冇喎。OK，咁原來咧，知唔知咧？原來咧，我哋咧 FWD 係非常之好嘅。佢係直情咧有個位咧係俾我哋咧去直接進階搜尋咧，係可以去 gen 到，譬如我由2021年1月份入嚟嘅，睇人哋咁到安住面過咧。 2022年3月呢段時間啦。咁其實咧，我成紮客底究竟買咗啲咩單咧？咁就係呢個位。有冇人未撳過㗎？有人未撳過嘅真係真係有人未撳過嘅，係真係有人未撳過。OK， 好。咁今日其實點解要話俾你聽呢件事咧？因為佢 short out 咗嗰個 Excel 出嚟嘅時候咧，咁其實咧，我由上年年底12月啦，其實我就係做緊呢件事。咁我就全部我由咁多年啦，我簽咗嘅單啦，我就分析翻其實自己嘅盤口係究竟係點啦。其實原來哇，我都簽幾多 medical 喎。咁我諗Money 哥應該更加多啦，係咪先？咁即係譬如我自己見到原來我全部都好多都係單行 medical，我都未去 approach 一個 bundle 形式喎。咁我就唯有 Q
Q1 要88000啊嘛，咁就點嘅時間最快咧？咁就不如向呢班 client 開咗刀先，好冇？係啦，咁點解我要去 approach 舊 client 係會我覺得嚟得快啲咧？因為始終你舊 client 你識咗好多年，同埋我做咗10幾年，咁佢睇咗我長大，佢同我嘅信任度有一定嘅認識啦。咁同埋咧，其實我每一年咧，我都真係會好勤力嘅，會同每一個人去做下 review 嘅。如果佢唔做咧都唔緊要，我都會問啫。喂，咁你使唔使做 review 啊？每當佢要俾保費嘅時候，我都問啦。喂，使唔使做 review 啊？咁佢哋唔使咪算咯，但係你問咗啊嘛，你問咗人哋會覺得起碼你有做過嘢先。咁多數啲客都唔會年年叫你 review 嘅。咁一般可能真係2-3年 review 一次啦。咁但係每次 review 咧，我又真係唔會下下叫佢買嘢嘅。但係我都會話俾佢聽，喂，其實而家市場資訊或者新嘅 product 係點啊？咁喺呢一個 meeting 入邊，你就要創造機會咯。咁好啦，係啦，享用過我嘅 service 嘅人啦，咁其實即係對我呢個人嘅人格係無可置疑先啦，係咪？跟住同埋知我唔會呃佢，同埋就係知我叫佢買嘅一定會好嘢，因為咧我唔會下下叫佢買嘢嘅，即係我個 pattern 咧係唔係下下嘅人買嘢嘅。但係如果我叫得你買咧，即係我覺得喂好抵啊，好正啊，好好啊，即係會營造咗呢啲咁嘅感受俾人。OK， 好啦，咁咧點解落 medical bundle 咧係真係基於我自己個盤口咧，原來都有成200幾張 case 係真係 medical， 即係一開始嘅時候 sell 得太細啦啲單，咁而家咧想 sell 翻大啲啦，咁所以咧我就會係逐個去 approach 翻啦。咁但係逐個 approach 其實我哋都會有分類嘅，因為你諗下，如果我當200幾張單，我當每個人買2張 medical， 咁都有100幾個客，咁冇理由我100幾個客呢3個月咁樣一下子封過去 approach 噶嘛？大家有冇聽過呢個ABC client 嘅 system？ 有冇㗎？有冇做㗎？都有啊，基本上有做啦。ABC client 嘅 system 係咩意思啊？A 類嘅 client 咧就係我會將客人咧分成 A、B、C 類嘅。A 類嘅 client 咧其實就係一個你比較熟悉嘅，即係譬如佢同你關係比較好嘅，同埋你經常見面嘅，佢對你嘅信任度真係好足夠100% 或者200% 以上㗎。你幾乎你叫佢買乜，佢多數都唔 say no 嘅，甚至乎會係咁介紹朋友嚟俾你嗰種咧，叫 A 類 client。B 類就係冇咁數，但係都 OK 嘅 buy 嚟嘅。C 類咧其實幾乎咧我都唔係好想要㗎，因為咧都係對我嚟講係一啲比較質素冇咁好嘅客啦，係啦。咁嗰啲咧我就係可能會係少啲去聯絡嘅，因為你自己要分翻類先知道其實你究竟你嘅時間應該擺喺邊類型嘅客人多啲啦。好，咁跟住咧，咁其實咧我琴日咧都做過好嘢呢個 PPT， 我嘔心瀝血，因為咧我發覺好多新同事咧都淨係成日聽我哋講好多啲 script 啦，但係其實你哋好難去記得或者 follow 到啊。咁呢段時間我今年都改咗個模式就係，不如將我哋真係做緊嘅嘢，我打出嚟。今次我分享完之後，其實你唔記得你就直接喺度抄得啦，直接抄呢個 script， 直接同我 forward 晒 message 去俾 A 類 client 就得啦。即係今日完咗，其實你哋可以做嘢就係唔該幫我去即係 copy and paste 呢個嘢俾你所有 client。如果可以嘅喺個 group 度都同我講聲，你 send 咗俾幾多個？我哋睇下呢15日有冇可能創造到奇蹟，好冇？咁好啦，你見啦，點解話 A 類嘅 client 咧？嗱講咗啦，就係因為你自己會 feel 到係感覺大 closing 啲噶嘛，係咪？你明知佢係西客嘅，明知佢冇錢嘅，你就唔好呢段時間揾佢啦，係咪？唔好嘥自己時間，因為我哋得翻15日咋。好，咁咧，跟住咧我就會打 message 佢啦，就係真係同佢講。喂，而家咧公司有個限時嘅優惠，俾翻一批特選嘅客人啦。呢個方法應該之前都有朋友仔分享過嘅。咁但係究竟大家有冇真係用過，或者再包裝一下啲詞彙咧？有冇㗎？有冇試過啊？邊個有試過？嗱，之前其實有人分享過㗎，有冇人試過？做咩笑嘅？做咩笑啊？喂，好棘咩呢個？唔係好好喎，真係好有用啊！我覺得我自己。我有 real case 分享嘅，下一陣間嗱，咁咧其實點解要包裝咧？有時候咧，你同佢講話，喂，你要唔要買個供得斷嘅醫療啊？喂，你咁樣 approach 明明係 sell 緊佢啦，梗係唔想買啦，係咪？我唔使，我唔需要，咁其實即刻落閘。咁但係你點樣佢呢個可能性咧？其實就係你要話俾佢聽，喂，其實咧人嘅心理好得意啊，佢覺得有着數嘅嘢咧，佢會想聽多啲㗎。咁或者就係你點樣可以話俾佢聽咧？就係、喂，而家真係有一個限時優惠啊，係3月底前㗎啦。你過咗咧，我真係唔 offer 俾你，或者
者我會較高啲嗰個 budget 俾你嘅。即係如果你真係有啲客過咗個限時優惠，跟住先話翻俾你聽，我要買啦咁樣，咁冇辦法，真係用唔到呢個價錢，要再高啲嘅。即係你要 set 一個 setting 俾啲客人啦 ，OK？ 咁好啦，嗱呢個咧就係話，李生啱啱咧收到咧公司通知啊，你成為咗特選客戶，可以有一個超級抵嘅 offer 關於你嘅醫療 upgrade， 你有冇興趣聽下？咁學阿 Vincent 話齋啦，喂，其實個客冇興趣啊，咁咪唔使講落去咯，都唔係你啱嘅 customer， 做咩用要嘥時間？咁但係如果你話喂咩嚟㗎，都有啲興趣有啲 feel 喎，咁我就同你講啦。咁好啦，就再補多個金嘅我會。喂，你好彩啊，加啲氣啊，唔該。嗱，做得呢行大家都係戲子嚟㗎嚇。我成日同我啲同事講，做得呢行大家都入下氣，好唔好？我哋有多重身份㗎。OK， 咁喂，你真係好彩啊！喂，公司竟然抽中咗你啊，萬中無一啊！而家可以有3折嘅價錢咧，買到一份可以買得斷你嘅醫保啊！喂，你快啲聽下，真係快啲聽下！3月底得翻2個星期，你快啲俾個時間我同佢真係電話溝通。嗱，見都唔使見啦，電話溝通 ，OK， 好，跟住嚟啦，咁咧，咁就開始就落班就係、喂，其實我有興趣溝通啦嘛，係咪？咁你都要計一計數噶嘛。咁呢個咧其實係一個55歲 client 嘅一個 sample 嚟嘅。好，咁咧我一般咧我就純粹真係超級簡單嘅啫。嗱、呢個客咧，因為始終佢年紀大啦，佢唔想買醫家保啊，因為佢覺得貴。咁亦都係佢喺寶石轉過嚟嘅。咁跟住咧，佢就買咗一份咁為你一月份去塞翻以前嘅一份唔係自願醫保咁 upgrade 咗先就已經。咁跟住咧，我一般咧就會計翻，喂，你由55歲到100歲，究竟係要幾多保費啊？其實呢啲科其實大家都識㗎啦，但係有冇做啫？係咪先？我今日嘅角色係 remind 翻大家做翻同一樣嘅嘢。OK， 咁好啦，其實咧呢個咧就係俾咗128萬啫。OK， 喂，128萬喎，你覺得痛唔痛啊 prospect？ 128萬啊，你覺得點啊？多唔多啊？我今日用3折價錢可以買到一個供得斷嘅，你想唔想聽下？係咪都好喎？喂，係啦，咁跟住咧，即刻就俾我5年同埋10年去揀啦。咁我多數咧啲客人咧，我就會話俾佢，喂 on top 咧，你加多幾多？我會用一個10年嘅俾佢睇嘅。如果後生咧，我會用個18年嘅，因為其實一般佢哋中意平啲啊嘛，係咪？即係唔想擺咁多錢喺保險上啊嘛。因為呢份其實對佢嚟講，佢都覺得係保險嚟㗎。咁好啦，咁一般咧，我呢個客人咧，因為我覺得佢咧未必咁願意去一下子多，可能1個月4000零蚊。咁但我又想 try 下得唔得喎？咁我就先咧，我就俾咗呢一個佢睇先嘅。咁就喂，每個月都係多係咪2000零蚊啊？2000零3000蚊嘅喎。咁但係供10年就唔使煩咯喎。你其實中間你投10年嘅 premium 其實係講緊46萬嘅喎。咁其實真正你係做個 bundle 係30零萬嘅喎。即係點解話係3折嘅價錢就係呢個位咯？喂，你用可能30零萬嘅價錢，你已經係可以享用到你100零萬嘅 medical fee 咯喎，仲要你呢嚿錢你將來可以攞翻嘅喎，或者你將呢嚿錢係俾翻你個女嘅喎，你又可以自己用之餘，你又可以傳承俾我女，其實都真係唔錯啊！咁我又會再即係中間前邊咧，我會問下佢啊，其實呢 part 冇做定期啊，即係 back 翻咗少少去重定用下啲嘅。咁一般50零歲點會冇錢？係咪？唔會冇錢嘅，係佢肯唔肯科喺你身上咁解啫。咁好啦，咁呢個咧好啦，咁我俾完呢個去睇啦。咁當然啦，我又想 try 5年啊嘛。咁我就俾佢睇，喂，其實都會平咗少少嘅。咁但係又唔係平得好多，真係對佢嚟講唔係咁吸引啦。我本身諗住 try 會唔會一炮過冧心俾落嚟5年聽，玩埋個預繳嘅。咁但係貪心得滯，咁就最尾係唔係嘅。咁最尾佢係揀咗10年嘅。咁你見啦嗱，跟住咧我會。即係中間咧，佢都會要我 show 好多嘅數字俾佢啦。咁但係當佢諗緊嘅時候咧，你 follow up 你唔可以擺低咗佢，晾咗佢喺度啦。咁所以咧，我成日都會係咁，即係用一啲情緒勒索啊。我好中意就係用一個動之以情啊，因為動之以情都係技巧嚟㗎，唔係個個識㗎，講真。咁但係我知道自己強項嘅時候，我就必須用呢一個技巧去感染佢，就係話，喂，真係好抵，3月前投保仲可以 extra 優惠。咁咧，今日咧我就咁啱咧，真係 closing 咗佢啦。咁佢今朝嘅啫，唔係真係今日啱啱食緊飯11:41，佢加埋呢一頁俾你哋。嗱咁咧，佢就冇乜反應啊嘛。前幾日，我肥除咗佢啦。咁但係我又要追8萬8啊嘛，係咪？緊張我老公又捽我數啦要。跟住咧，我就 send 埋俾喂，咩呢個 bundle 有個 discount 喎，今個月我計埋俾你啊。喂，3月底前可以慳到多成4000蚊喎。咁佢話好啊，麻煩你幫我搞，我都係要供10年嗰隻啦。咁跟住我即刻就約佢聽日簽啦。咁所以咧，其實係唔係冇可能嘅？咁我好想即係
自己以身作則做一次俾大家睇就係，喂唔緊要啦，今日不如跟翻我個 flow 去睇翻自己嘅朋友有幾多 A 類 client，不如真係 shop 翻去 copy and paste 我哋 message 去同佢哋講啦，因為我都係 exactly 用呢個方法嘅啫。OK， 好，跟住頭先個位有冇問題？有邊個會一齊去做呢一個 mental model？ 幫我話我聽先。Alice 幫我點名先。或者 Vincent 幫我點咗名先。阿 Miu，仲有邊個？阿 Jacob、阿 Matt， 仲有邊個做 mental model？ 係咪啊？係啦，仲有幫大佬你做乜唔做？舉手。冇咩定數。嗱，我哋呢個質素大會嚟㗎嚇，但係開心嘅質得，因為一齊要砌掂佢，好唔好？得唔得？嗱，係啦，有啊。Vincent 你負責，好。做。OK 嗱，點都呢度有一張啩，會唔會啊？唔好多啦，好唔好？嗱，點都有一張15日創造可能性，好唔好 ？OK， 跟住好啦，跟住咧咁又要再諗方法，唔係淨係 medical bundle 噶嘛，下面啲同事都要幫手諗計。咁咧，我呢排咧就都會係咁 keep track 住一啲定期走勢啦，係啦。咁咧其實咧呢段時間咧你哋覺得係仲有冇下調空間啊？其實仲有喎，嗬，但係會減得比較難，係咪啊？咁頭先 Vincent 講啦覺得可能真係加息嗰個影響性而家呢段時間係會慢咗，係真嘅，我都覺得係嘅。咁但係又係嗰句啦，我哋有冇去積極去創造可能性啊嘛 ？OK， 咁呢度咧其實我都 show 咗一啲數據俾大家睇，其實大概而家啦。一啲定期息口大概幾多？其實都係3點幾厘嘅咋。咁但係有一啲話術咧，係能夠落去，就係真係 create 到，真係有啲後生女俾我係咁樣去 attract 到，喂20萬抌過嚟，30萬抌過嚟，都可能會喎。OK， 咁啊俾你睇少少數據先。好，咁呢個咧2個月，嗱擺2個月，咁咧13點零，差唔多啦。我見到咧有一個係擺1個月新資金有8添啊。係啦，咁嗰啲就唔緊要啦。咁你哋中意做1個月咪1個月都冇所謂，嗰啲唔影響我，一個數1個月啫，都係。好啦，3個月都係3點零，跟住4個月、6個月都係3點幾嘅啫。好啦，9個月都係3點幾。咁我就會嚟啦，我又會諗一班人啦，就係有冇邊啲人咧，其實係真係有 cash flow 㗎？有冇邊啲人係做開定期嘅？喂，其實你中間你有同個客間唔中傾偈㗎嘛？或者你老母都有啲 friend 可能傾開偈，喂叫老豆老母幫手啦，呢個時間仲幫拖個 Q1 80000好緊要㗎，係咁嘅不容有失係咪啊？係啦，咁如果係咁嘅時候，喂做開定期嘅，點樣個話術可以落我哋真係 MF 度，或者 MF2都得㗎，冇問題㗎。咁好啦，其實中間咧，我多數咧都會可能用一啲 market update 去引佢哋開題啦。我其實好中意 WhatsApp 傾下。因為佢哋唔會覺得咁長啦，咁亦都間唔中，我又唔係下要 sell 佢，但係間唔中我 send 下啲 news 俾佢，同佢傾下而家個環境你點睇啊咁樣，跟傾下，跟住大家就唔電機係放低，咁冇問題嘅。但係跟住咪傾下，佢3次傾完1次我就想中你，咁係咪會覺得 feel free 啲咯，即係會 feel 舒服啲咯？係啦，咁我就問佢啦，喂呢排有冇做開定期啊？其實我啲同事而家都係咁叫佢，喂快啲係咁問你有冇做定期。唔好諗啦，話時話喎，嗱呢句好好嘅，我哋以前老闆咧成日教，你唔識得點樣入位啊，你加佢話時話，講開又講啊，記唔記得？我哋以前老細係啦，咁新同事就有時候好尷尬啊嘛，成日覺得傾考試點樣入啊，問人哋做定期啫，係咪好難入啊？咁唔緊要啊，你加句話時話，講開又講，其實冇講開又講嘅，咁你自己點樣令到佢成件事舒服啲嘅啫，係咪？好啦，喂有冇做定期啊？喂條友話，喂有喎，做緊邊間啊？問佢做緊邊間？問佢喂收緊幾多息啊？喂做到幾時啊？喂咁你一般做開幾耐㗎？啱啱我琴日同個同事見個客，佢話6月集有嗰個到期100萬，跟住年底跟住有個ICBC 又係100萬到期。喂寫低佢啦，呢啲全部 prospect 嚟嘅。雖然今日未必 closing 到啫，但係你已經開咗 case 㗎啦。寫低個時間證佢，自己 remark 翻就係5月嘅時候要揾翻人，呢啲全部就係今年你踢到嘅單嚟嘅。OK， 咁嗱冇啊咁樣，咁我會問佢，喂點解唔做？喂可能條友冇錢咧，
冇錢我就咁唔緊要啦，儲下先啦，係啊，我哋都有啲儲錢嘅，都得嘅，冇問題啊，千零二千蚊都儲到㗎。喂，你唔儲點會有啊？其實有時候就係睇你點樣去落嗰件事啊，你有冇去盡心盡力或者係100% 嘅努力去諗 create cases。OK， 咁好啦，但係當然啦，呢個時間緊迫啊嘛，咁我哋咧就主攻一班係有做緊定期嘅客啦，好冇？咁可能有啲就係話可能啱啱到咗期咯完咗咯喎。咁就同佢講啦，就話：咦，我見你都有做開定期喎，但係你拎緊嘅息口咧，其實都唔算高，同埋其實嚟緊即係聯儲局都話講咗減息，只不過減得冇咁快咁解啫，都講咗減㗎啦。咁其實你繼續擺喺銀行定期，其實 create 嗰個 interest 可能冇咁多喎，會唔會其實真係坊間有啲息口係可以去到6厘？有冇興趣了解下？包裝嘅啫，包裝有冇試過用呢 script？去講下都有啊，係嘛？即係其實都係前人嘅嘢嚟，只不過我將你實體化，俾翻個畫面俾大家睇下，點樣再重溫一次嘅啫。咁好啦，咁我就會呢句就精警嘅，因為咧我會同佢講，喂，如果3月底前咧喺富衛開翻個 P1 account 咧，其實以後就唔使將啲資金咧調嚟調去啦，你唔使有新資金調入嚟，我哋都可以俾到年息6厘俾你嘅。OK， 係啦，包裝。我哋而家最後10日，唔該大家玩包裝，係啦，咁好啦。喂，如果係咁嘅，有冇興趣了解下？喂，我真係咁樣，我係拎咗2個20萬嘅 case，但係當然啦，我同佢講，喂，我哋最低咧都要即40萬之後6厘㗎，你30萬5.5，20萬就係得4嘅咋。咁我話不過4都高過你3點幾喎，你要唔要聽埋啊？咁因為一係咧就你叫媽咪幫你侵多10萬蚊，一個靚妹嚟嘅啫。一係又叫媽咪幫你侵多10萬蚊，因為媽咪應該都有做定期啦，大家夾份開埋卡，咁就可以 hit 到高利啦。跟住佢又幫我 sell 佢啦，咁咪有30萬5.5，係啦，就係咁嘅啫。嗱，你有冇創造可能性就係呢個位啊個思路 ？OK， 咁好啦，咁因為時間唔多，我哋講快啲。咁點樣做 profit locking 咧？前排咧都，我想問下大家有冇玩 Bitcoin 嘅？但係咧，其實好多後生咧都好中意玩嘅，係啦，即係我都係嘅。因為我都係後生女嚟嘅 ，OK， 係啦，好笑，我真係後生嘅。好，咁咧其實咧大家應該知啦，其實前排咧最低嘅時候咧17,000、19,000呢啲位，咁其實咧無啦一下子就真係衝咗上10萬喎，真係 hit 到10萬。咁呢啲都係話題性，係可以同班後生仔去傾㗎嘛，係咪？咁咪問下咯，喂，有冇玩 Bitcoin 啊？咩？有玩 Bitcoin 啊？冇喎，因為唔係後生。係啦，當佢有啦，我當佢有，佢冇乜有喎咩？咦，佢前排去到10萬喎，有冇放啊？即係傾下，交流下，夾下見先，好冇？咁跟住而家其實去到8萬幾喎，喂，好似又回落翻喎。咁我哋咧真係有一班 client 咧係從 Bitcoin 咧係賺過即係好多桶金啦。咁我最近咧都遇到一個啦，又好彩啦，上年年底遇到一個。咁咧其實我純粹 IG post 一個 post 就係純粹我講 PF 嘅。我話哇 PF 有幾多厘回報喎？年利率有幾多喎？要唔要嚟我哋呢度開個戶口啊？開一個咁嘅高息戶口啊？咁跟住咧，咁佢就行埋嚟啦，就我想了解咩嚟喎 ？send 嘢俾我睇啊！咁我梗係唔 send 啦，約出嚟啦，呢啲係咪？咁約出嚟，咁了解咗，原來咧佢之前咧已經同富衛另一條 team 人咧買咗82萬嘅 MFD 啦。OK， 咁跟住咧，就上年就遇到我啦，跟住咧佢就射咗80萬落嚟啦，因為佢咁啱又賺到80萬，佢買侵幣賺咗80，咁佢又射過嚟，跟住咧最近咧佢又 call 我喎，佢話：喂，我搞掂之前嗰啲保費啦，又我最近又用多60萬，你覺得買咩好啊？係啦，咁因為佢哋呢啲人咧，其實係好驚，喂，其實賺到嘅錢，如果佢再繼續咁樣投入去嘅時候，豐富身家落去咧，佢會乜都冇 ，double nothing 㗎嘛，呢樣嘢係即係過往好多前人都做，同埋加上咧，因為呢個人咧，其實係佢本身有家庭，咁所以咧，我諗係一個防守性上邊咧，佢嘅意識係強啲嘅。咁當如果一班僆仔冇防守性嘅時候，其實你咪應該同佢講就係，喂，其實 Bitcoin 去到10萬係啊，但係你只賺咗未啊？咁未嘅時候，不如攞可能一大部分出嚟做一啲真係而家趁高息，仲收緊一啲高利回報嘅產品啦。咁起碼你兩邊都可以做到你想要嘅回報，或者係一定係冇咁好㗎啦，一定冇 Bitcoin 咁好啊！如果你自己炒，
但係冇問題嘅，但係嗰啲有機會輸㗎嘛。咁你咪用你輸，我成日同人講，用輸得起嘅錢去玩虛擬貨幣係可以嘅，係啦。但係如果你話將你成副身家咧，我就唔建議啦。咁跟住咧，咁我哋又會有個coaching flow 啦。嗱，我哋要揀一班炒開幣或者股票都得嘅，或者基金都得嘅。咁基金都有嘅，即係譬如呢段時間都會做一啲叫保單活化啦，咁 policy review 啦。咁如果嗰啲人咧，其實本身係有買開基金嘅，你見到佢其實都有錢賺喎，不如就同佢講下就喂，其實而家咧即係都未知道真係牛定熊啊，仲係未知道個方向嘅時候，會唔會趁而家其實我哋公司都派嘅一啲高息回報嘅時候，將佢鎖定落嚟咧？嗱，我同事就用咗呢個話術咧，運你嘅，佢本身有500萬嘅派息基金，咁啊有錢賺啊嘛，咁佢咪將350萬 lock up 咗喺 MFE 度咯，又係，其實 MFE 係非常好 sell，咁所以咧嗱呢度咧其實就係一個 flow 啦，就係你但當然啦，中間你要同佢傾下就係一啲投資心得啊，喂你自己點樣睇個市啊，你自己都要同佢交流下，唔係話一嚟就嚟劈佢話要 sell 佢噶嘛，係咪？好，咁跟住咧，如果咧，佢話喂，我賺咗少少啊，咁啊 Bitcoin，咁我就講，哇，我嗰時6萬幾放咗啦，我都唔敢一路坐落去，因為都真係冇諗過佢上到10萬蚊啊咁樣。你要加少少自己嘅感受，唔係話淨係去問佢嘢，你中間要夾劍啊嘛。有時候咧，新同事未必識就係，喂人哋講完之後咧，你好快想落產品啊，咁但係呢一個位咪就係 sell 味濃咯。咁但係點樣俾人哋唔覺得 sell 味濃就係你都要加好多自己嘅感受落去，係啦。咁好啦，咁我都話其實我呢排我都少睇咗個市啦，所以咧我將之前賺到嗰啲錢咧，其實都做晒 profit locking 啦。咁我就會再講就係 MFE 或者 Wealth 堂啦。如果你金額大咧，其實可以留 Wealth 堂啦。OK， 好啦，咁跟住咧，咁係啦，點解我哋啦？因為今日要講嗰啲 FAD 啊，咁所以咧。我就要話俾大家聽，我哋有咩好處啦？咁其實咧最近咧，我有個客咧就問我想買3萬蚊美金一年，咁啊大陸客嚟嘅，咁啊咁啱就做咗個 comparison 啦，咁可以俾即係 share 埋俾大家啦，即係啲乾貨俾埋大家啦。咁咧其實咧你見咧友邦咧，佢咧3萬蚊一年，全部都係5年期嘅。咁咧其實佢咧最近派咗6厘，運你咧。第6年開始都係即係我哋嘅567計劃嚟嘅，但係佢係566嘅，保誠同佢都係566嘅，咁你咪要知自己優勢咯。喂，人哋再同我哋講話，喂你細公司我要買保誠友邦，你即刻對呢個表出嚟就搞掂，啱嘛？可以買啊，不過唔會空投佢，你分散投資啫嘛。但係我都講埋數據俾你聽，都冇咁好啦，你仲要買 ？OK 唔緊要，但係唔好擺晒落去啦，擺啲落嚟我哋度啊，咪你幾年後咪知道龍與鳳咯。咁好啦，咁跟住咧我就。運你係唔錯嘅，我哋都可以同我哋一樣跑到7厘嘅。咁咧，其實咧，大家睇唔睇落表啊？嗱，呢度已經少咗啦。咁其實咧，我哋富位最後。咁其實你見咧，如果係友邦咧，其實我哋咧係靚過佢嘅。如果喺前期派得多嘅情況底下嘅話 ，OK， 係嘛？見唔見到啊？係啦。咁而最後啦，如果真係去到真係70年後啦，因為呢個當30歲啦，肯定。咁佢咧都會係多過我哋係多啲嘅。好啦，咁如果雲你咧，其實咧佢頭20年真係好靚啲喎，咁點打？你買雲你咯，你6啲係咪？係咪咁打？點打？投資嘛你話？咩啊？分散投資。我即係都俾佢去雲你買少少係咪？我又唔想喎。梗係喺後邊啦。OK， 咁嗱，第一樣嘢就係我會即係用翻頭先邊成個煲先啦，梗係會問咗佢，其實。你啲錢係想幾時得㗎？咁多數就會扭佢就係喂，其實你不如做一個家庭銀行啦，係啦，即係大陸好中意家庭銀行啊、財富傳承啊嗰啲嘢㗎嘛，甚至香港人都中意㗎啦。而家你將一嚿錢可以無限生錢喎，金蛋嚟喎呢件事係，我就會成日同人哋講就係喂，其實我個仔都係買呢啲嘅，我而家儲落嚟呢一度，我唔擺銀行㗎嘛，我擺落嚟呢度啫嘛，但係我其實。個仔之後大個我一路攞到咁上下個仔一路攞，跟住就個孫一路攞，跟住就個室一路攞，喂無限生錢喎，金蛋嚟喎，咁點解唔做咧？咁好啦，你見咧嗱，而家保誠咧其實係根本唔使諗噶啦，保誠係差到爆，係差到爆炸呢度，派緊啲數唔得，加上個戶口儲備又唔得，咁一陣我俾你睇埋個利合比率，係啦，咁係啦，咁總之咧就去到
咧，其實雲你咧同我哋咧都差天共地㗎啦，已經係嗰個數字。咁變咗俾翻啲信心你哋就係、喂，其實我哋公司真係好唔錯嘅喎，唔使淆底去，即係人哋問你話，喂，你唔係大公司或者話你個 branding 唔夠大，千祈唔好咁諗。啊，大佬之前都教過我哋，即係我哋嘅實力係非常之強嘅。咁啊睇翻佢嗰個 video 啦，教我哋 sell 公司個 video 啦，係啦。咁好啦，咁跟住咧我又會再講啦，喂，我哋咧其實有冇俾呢一個表人哋睇㗎？而家你哋有冇㗎？都有啊，嗬。係啊，因為都好多客人係會想知道我哋係投資咗啲咩，係啦。咁但係我哋咧其實大概有77%咧已經係擺間固定收益產品入邊㗎啦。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個穩定性咧都係非常之高㗎啦。咁跟住另外呢一個就重要啦，呢個因為咧頭先講緊頭20年雲你好過我哋嘛，係咪？咁我多數會對呢個表出嚟啦，我就會講就係、喂，雲你其實嗰個利行比率即係實現率係得7成嘅喎。咁其實佢個顯示好，你係咪都仲相信咧？會唔會都參考埋過往嗰個表現咧？雖然過往表現唔能夠作準，但係會唔會都需要睇下咧？係咪？咁好啦，你見係咪都啱啊？係儲蓄啱。咁好啦，我哋係當然我哋101%，我唔會同佢講我 guarantee 到你之後都會係咁啦，因為我真係唔知個時勢係點。但係只不過我俾翻過往個歷史俾你睇翻啫。咁你見咧，其實保證都係5萬，更加唔使諗添。即係邊條友同，不過算啦，我啱啱有條友都買咗300萬保證，先同我講，但係買咗啦，冇辦法啦，係啊。咁你冇理由踩佢啦，已經係咪？咁嗱，友邦97係啦。咁所以我諗最大嘅競爭可能係友邦咯。如果喺 China 嚟講嘅話，咁好。咁俾佢睇翻啦，其實我哋都唔差，我哋連續4年咧都100% 以上㗎。即係呢啲都係一啲版面可以俾你睇翻咯。呢啲有冇睇過啊？呢啲大家都有啦，係啦。咁係啦。咁所以咧嗱，最後啦，點樣再衝多啲8萬8？我哋今日 topic 其實唔止 MF 嘅。咁最近咧，我同師姐講拗晒頭，我話：我開唔到 Q 頂啊，好唔開心啊！個開成10幾20張，我開得1張咋咁樣，咁啊都要諗計噶嘛，係咪？咁好啦，咁嗰次咧講少少呢個先。咁我就即係有啲新聞啦。咁其實呢段時間都會係咁肥一班 target customer 啦叫。咁呢啲其實你哋睇過㗎啦，只不過係點樣再重用翻一啲我覺得有用嘅新聞啦，就係財赤啦，必須要同啲客人去講啦，跟住呢個有冇睇過啊？呢個表係啦，嗰個稅務風減，其實原來由2017年開始咧，2萬蚊嘅係有，跟住2018有3萬，到後期咧，其實慢慢就越嚟越減得少啦。咁我都會同大家講，即係同啲朋友仔講話，其實咧你下年都唔預咗佢再有啦，佢都講埋財赤啦，係咪？連嗰1500蚊都唔會有啦，根本係啦。好，跟住咧。咁就做咗一啲 Excel 啦，做定咗呢啲啦，就係、喂 in case 嗰條友問我會話俾你聽，喂，其實原來10年都幾唔錯，根本係差唔多 guarantee 係賺30% 回報，等於 guarantee 啦呢個位係咪？當然啦，即係我哋計劃入邊賺到嘅錢係唔 guarantee 嘅，係啦。咁但係我覺得喂，其實我哋利行比率都100%應該都唔差，即係都其實 hit 到呢啲數啊，係咪？咁其實純粹就係啲數據去俾翻啲客睇，點樣可以喺 WhatsApp 嗰度去快速去借到佢啦。咁5年我都做定咗嘅，5年咧就係賺63000幾嘅，係啦，就係呢個啦。咁但係咧5年因為等8年拎啊嘛，咁所以其實中意講咧都係講10年，因為11年就可以連本帶攞翻晒啦。好啦，咁個 approaching flow 咧就係喂揾一班真係月入3萬蚊以上嘅人啦。咁就 send 個 message 俾佢啦。喂，親愛的，知唔知咧？今年我哋交到開咗稅啊！你有冇自己計下交幾多稅啊？呢個 Eunice 教我嘅，呢招唔可以抹殺咗佢，因為其實前面咧我試過好多招數都唔得啊。但係呢句咧中咗2件，咁我就應該 share 啲得嘅出嚟啦，係咪？喂，有條友就話我交萬零蚊稅咯，咁我就再問佢咯。喂，你用咗個扣稅年金額度未㗎？因為咧，每人都有6萬蚊額可以扣嘅喎，純粹就好似一個 share 嘅心態。我唔係要 sell 你，我係話俾你用咗未？用咗你唔使同我講，你用咗你唔使理我㗎，你用咗咪得咯？係我提你啫嘛，係咪？咁好啦，咁我話喂，政府財赤喎，下年咧我諗1年前
喂，所以而家咧有得拎政府福利咧就盡拎啦。如果唔係咧，又唔知幾時又 cut 㗎啦。咁啊，即係製造一個恐懼俾佢啦。咁好啦，咁就係咁啫。咁呢個咧，呢個 flow 其實令我就等緊兩個人覆我係咪真係買嘅。咁但係起碼我覺得佢有啲 feel 先喎。即係之前我用我之前嘅啲方式咧，approach 咗5個人咧，全部都 reject 我唔買。咁即係我個 flow 出咗問題。之前個 flow 係點？需要學咩？我可以啊。避坑。踩㗎，係避坑。避坑 ，OK， 可以啊。但係呢個係反其道而行，幾有趣喎呢個，即係我哋交多咗喎，佢本身唔想睇喎，幾有趣喎呢個。幾好嘅呢個。跟住 send 埋個有兩張，係啊，我俾係啊，佢自己咁。咁呢個嗱，我咧冇得睇喎。好，咁其實咧我就有一個新聞咧，就係話呢2年咧政府都會考慮向一啲高收入嘅人士去開刀啊嘛。有個新聞係講緊呢件事，咁我好中意呢排，好中意 send 新聞俾人哋去話喺度傾偈。咁我就話：喂希啲啊，你交幾多稅啊？政府又交稅啦，喊樣㗎嘛。咁啊撩佢講嘢啫，係啦，好多啊。跟住仲即刻 send 咗個報稅表俾我，交咗5萬幾蚊喎。咁咧，但係我落錯咗課，我心急咗，就好似學邊頭晒啦，真係唔可以心急，衰咗啦呢個。我話哇好多啊！你3月前做政府年金咧，可以直接幫你慳到10200蚊稅啊！衰咗，佢點認？佢唔認咯，呢個波 sell 我啊嘛，唔認你咯，衰咗啦，唔緊要，我下次再嚟。我等你今年交多啲先，等你痛下先，係啊。唔係咁我啊，因為我直接 sell 咗啦呢個位，所以我 review 過自己其實錯咗呢個位，千祈唔好咁快落 order，同佢傾就話，喂，你有冇用到嗰個6萬蚊扣稅額度啊？嗱，咁就唔同啦，因為慢慢嚟啊，循序漸進，好似溝女咁啊，即係咪？我哋俾人溝都中意慢慢嚟噶嘛，係咪？咁所以即係用翻呢個 flow 咧，就 better 定我而家咁樣直落啦。咁就千祈唔好試我呢個 flow 啦，不過我試咗幾件都唔得呢個 flow。我想問下，如果呢個 flow Vincent 嗰個 flow 可唔可以套翻落去㗎？即係佢個憂慮係咩啊？即係我好想試下 brainstorm 下，即係我好想同佢傾嘅話，咁我應該同佢傾咩憂慮咧？5萬蚊，我唔知佢有冇憂慮。如果有嘅話，咪就係。我想問咗佢先，用唔用尺啊？係啦。即係你覺得點啊？係咯，交5萬蚊爽唔爽咁樣？可以就好爽嘅，我話將。咁就得啦。香港人嘅自豪嚟啦，自豪交稅多咁樣。好少個界條都係靠。係啦，咁我就冇咩嚟，恭喜佢，係啊，下年加多啲，揾多啲咁樣。即係如果佢真係有 concern，即係覺得好似唔抵喎，即係政府又好似相對嚟講俾錢，咁咪如果有啲方法可以幫佢拎走呢個憂慮，處理一下，咁你覺得處理好咧？咁樣處理好定唔處理好啊？咁樣咧，好，咁佢都唔願意花時間做，都願意咧，咁咪睇下咩？可能你自己知嘅。係啦，咁當然即係中間咧，我嗰個客咧其實都會問我好多問題啦，即係我可以直情係俾個 real case 嘅。佢會即係譬如佢冇咪喎，咁即係譬如咧，我會同佢講，我話喂，其實我哋呢個即係扣稅年金咧，其實個回報係算係保證嘅。其實你股票啊，你都未必賺17啦，而家時勢係咪啊？咁佢仲諗住買樓添，咁當然啦，佢唔想賺咁多錢啦，佢仲 struggle 喺呢個位。咁我覺得佢呢一個係真係必賺回報嘅嘢。咁其實而家時勢咁難揾，仲要嚟緊財赤，可能政府會再收緊。咁其實點解唔諗咧？係啦，每年都係6萬啫，係咪？咁跟住咧，咁我就會俾啲資訊佢啦。咁我就話喂，其實每年直接就慳翻嘅。雖然你係而家俾6萬蚊。咁但係其實你今年要交嗰1萬，同埋嚟緊預繳嗰1萬，你都可以慳翻啊嘛。咁其實你係俾緊4萬幾啫，咁都 OK 啊咁樣。咁每個月都係3000零啫，你咪當儲錢咯。呢一個幾萬蚊絕對唔會影響你買樓決定嘅，即係你要俾佢知道呢件事。咁跟住我就會再我想 set 10年啊嘛。咁我話其實咧，多數佢問我係咪要供5年，跟住第8年攞翻嗰啲啊咁樣。我話唔係啊，我話其實咧一般啲人都唔會揀5年㗎啦。因為咧真係驚政府幾時 stop 就唔知，咁梗係揀一個最長嘅年期，鎖定咗呢10年都賺嗰啲電視先啦。
咁我話所以咧，一般啲人都會揀10年，因為都係11年先攞翻。其實中間都係爭咗3年，唔係多。咁不如就係揀10年啦，咁樣話俾你望埋啦，咁樣。跟住佢就問我：喂，係咪3月完之前買㗎？咁即係佢有 feel 啦。咁我話係啊，咁樣先講到尾班車。跟住我會仲可以幫你睇下班唔班到周杰倫飛天喎。咁咪又引下佢啦，冇辦法啦，因為佢之前問我，咁咪引下佢啦。咁佢真係買嘅，咪幫佢班下咯又。咁佢就話好啦，咁我計一計數先咁樣咯。咁呢個就係咁樣，佢會有啲 feel 嘅，係啦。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咧，錯誤示範頭先試咗啦，就係唔好直落想 sell 佢，唔好俾人覺得你想 sell 佢。咁但係我相信其實嗰下咧，我會 sell 到嘅。可能係下次我再同佢 review 嘅時候，我再提佢，喂，其實有啲咩缺口你要處理嘅，咁佢會聽咯。但係 better than 可能我直接喺個 WhatsApp 度就劈佢咯，係啦。咁好啦，差唔多啦，咁就最後15日啦。咁上面都講咗啲乾貨啦，係啦。咁其實直接 copy and paste 算啦。如果大家唔想用個腦去諗嘅時候，咁我琴晚諗晒㗎啦。咁就用盡所有方法入馬場抽老細隻撈，好冇？好，辛苦大家。喂，提得。